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阿鼻貓山系玩樂誌。今日我哋會行下大美督去船灣淡水湖嘅主壩同埋副壩嘅，同埋今日我帶咗新嘅航拍機啊 ，Little One 啊 ，DJI 最新嘅入門級航拍機，咁喺水壩嗰度試玩就最啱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大美督燒烤場呢度出發嘅，咁啊沿住呢度行入去主壩方向。今次旅程我哋喺大美督燒烤場出發，沿住海邊行入去船灣淡水湖主壩，行完整條主壩，我哋再經過郊遊徑去到副壩。然之後我哋會沿路折返完成今次嘅旅程。今次行程係9公里，需時係2.5小時，難度係1粒星。咁喺巴士總站旁邊呢一度呢，就有個嘉道理亭啊，咁喺呢度集合或者睇下海鮮呢都唔錯嘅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沿海行入去，咁啊見到前面就已經係燒烤場噶啦。哇！今日燒烤場都幾多人。哇，香噴噴咁，搞到我都有啲想食。係咪有搶？咁啊，呢度海邊都有啲小碼頭嘅，咁啊幾適合出去打下卡睇下風景啦。咁啊，旁邊呢度有士多，咁啊可以補給完先出發啦。往船灣淡水湖方向。咁啊，見到旁邊有單車徑啦，咁其實好多人踩單車嚟到大美督會踩埋入去主壩嘅。不過如果話要入副壩咧，就入唔到去啦，因為嗰度有鐵絲網攔住，單車入唔到嘅。出發行咗幾分鐘就已經嚟到呢個青年旅社旁邊啦。咁我哋喺佢旁邊嘅呢個橙色閘呢度行上呢個大斜路啊。咁呢個閘咧其實都係一個交通黑點嚟嘅，因為好多人咧會喺上面嘅大斜路踩單車落嚟，但係咧就得唔切掣，就會撞埋去嘅。咁你見到呢個鐵閘咧做咗啲軟墊啊，防止大家真係意外發生嘅時候冇咁受到傷害啦。咁啊行呢一段斜路上去，可能已經係今次旅程最辛苦嘅一段啦。因為今日絕大部分嘅路都係平路嚟嘅啫。好玩快咧就行到上嚟呢個船灣淡水湖嘅主壩之上啊。咁啊呢度風景真係好靚。咁啊，左邊可以見到船灣淡水湖環繞住嘅山啦，咁右邊就係望出去嘅海，咁我見到而家眼前嘅呢個就係馬鞍山啦。其實喺主壩呢度咧都幾舒服嘅，咁啊而家陰陰天有啲涼風，咁啊如果就算行得見攰，旁邊又有石壆，咁可以喺度坐下 hea 下睇下風景。同埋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，我哋都曾經拍片行過呢一度啊，就係環湖出最魔鬼手啊，去到最尾段啊，行到入黑啊，我可能當時就拍唔到呢度嘅風景啦，咁啊今次終於係日頭行喺呢度，咁啊拍俾大家睇啦。路旁邊有個牌喎，1800，我估1800米，唔知喺邊度數起啦。我想分享一個少少有趣嘅經歷。咁啊，呢度主壩好多人踩單車啦，咁我都唔例外啦。有一次我喺度踩單車，咁啊旁邊咧就好多人喺度放風箏，咁啊唔知太大風定係風向問題咧。咁啊啲風箏線咧就全部喺呢個石壆咁啊打橫咁樣伸出嚟喎，咁啊只係高過人頭少少嘅，咁我踩單車可能就咁高啦。咁啲線咧，哇好多啲線係咁低嘅，所以我一路踩單車咧一路要耷低頭咁樣避過晒啲線，如果唔係咧就會一路踩一路戒頸啊，好危險啊！所以咧，如果嚟主壩呢度玩，尤其是假期咧，都係留意下身邊嘅人好啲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行到嚟主壩嘅另一端啦。咁啊，見到有6600呢個字啊。咁我頭先查過啦，原來主壩全長就6600尺嘅。咁啊嚟到另一邊，咁啊呢一度咧就稍為左轉，咁啊行去副壩方向嘅。望下後邊就可以見到八仙嶺啦。咁啊仔細睇可以見到
8個尖釘啦。咁啊，左邊下邊見到慈山寺嘅觀音像。轉彎行到過嚟，好快就見到前面嘅鐵閘啦。咁啊，見到呢度指示係裏邊係唔俾踩單車嘅，所以有個閘就真係單車應該唔係好過到噶啦。咁啊，啱好夠人過嘅啫。哦，因為進入呢個範圍之後就係郊野公園範圍，咁啊又唔係單車徑，咁所以就唔可以踩單車嘅呢度。咁啊，左邊繼續係船灣淡水湖啦，下邊有座塔，應該係啲水務設施嚟。回望下主壩先，哦，呢度風景都唔錯。嚟到今日第2欄嘅路段啦，另一段斜路啊，不過都唔算有咩難度嘅。喂，呢度見到書包佬喎，呢度應該係船灣淡水湖郊遊徑啊。咁啊，再向前面望下，就見到遠處係呢個副壩。咁我哋應該呢度行多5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右邊經過一個小碼頭。繼續向前行，應該好快就到副壩啦。我哋喺頭先鐵絲網閘口行咗20分鐘啦，咁就終於嚟到呢個船灣淡水湖嘅副壩啦。咁我哋喺旁邊嘅樓梯行上去先。哦，行到上嚟一個人都冇，正啊！咁呢度左邊望落去就係船灣淡水湖啦，遠處繼續係八仙嶺啦。右邊對出就係海啦，對面應該係深涌荔枝莊方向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呢個船灣淡水湖嘅副壩啦。咁啊，呢度比起主壩咧就相對冇咁多人，咁啊好適合玩下航拍機啦。咁我手上呢一部咧就係 DJI 最新嘅入門級航拍機 Little One 啊。咁啊唔好睇佢機仔細細，249 gram 嘅重量，但係佢已經可以拍攝到 4K 嘅影片同埋 8K 嘅相片噶啦。咁啊，作為一部入門級航拍機，佢最大嘅升級咧係已經有全向避障，咁作為一個新手咧就冇咁容易炸機啦。咁啊頭先咧我喺主壩咧就試咗智能跟隨嘅拍攝，咁啊都幾方便好用，幾啱好似我今日咁樣一個人出嚟玩，咁啊自己影自己行，一手包辦。咁如果你話你係新手唔識點樣運鏡拍攝咧，Little One 一樣有大師鏡頭嘅功能，咁可以幫助你拍出精彩嘅畫面嘅。咁嚟到呢度咁靚嘅地方，都唔好講太多啊！等我認真飛下航拍，拍下靚畫面俾大家先。Take off. See
嚟到船灣淡水湖副壩，咁啊頭先都影到好多靚嘅畫面俾大家啦。咁其實副壩咧後邊仲有一小段嘅，咁嗰度都環境幾優美啊，咁幾推薦大家咧去嗰度吹下海風，食下茶點，咁啊休息下都幾賞心樂事嘅。咁不過我哋而家要離開嘅話咧，就要翻返去主壩方向。如果唔係咧，一路行咁行呢個船灣淡水湖郊遊徑咧，要得一個好長嘅圈咧，先出得翻去嘅。咁啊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係時候講再見啦，拜拜。